用到學就需要同上嘢，需要即係我哋日常生活需要嘅嘢，例如我哋要用筆去寫字，上嘢即係日常生活唔一定需要嘅嘢，就好似公仔同埋玩具咁樣。我哋快啲嚟一齊睇下小朋友買嘢嗰陣點樣做啦！啲筆好靚啊，我想買多幾支。你已經有好多筆啦喎，不過我好想要喎。但係你買嘢之前要諗一諗，想一想，有需要先買。我屋企冇間尺，等我買一板間尺，買返嚟喺屋企度。我哋仲係識咗將錢儲起嚟，咁樣去買需要同想要嘅嘢，好似佢哋咁樣，我哋一齊睇下啦。又得5蚊唔夠錢喎，呢個要7蚊啊，點算啊？唔緊要，你可以儲多2日就可以買本簿噶啦。儲錢嘅時候唔好亂咁買嘢，係嘅話買唔到你本簿噶啦。知道。終於都儲到7蚊啦，可以買到我嘅簿仔啦。好彩我冇亂咁買嘢，咁先可以買到本簿。唔單止啊，我哋仲要好好保管住我哋嘅貴重物品，例如我哋要將銀包放好，唔好亂咁擺。咦，我好似聽到有啲小朋友喺度搵緊嘢喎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發生啲咩事啊？你係唔係搵緊銀包啊？係啊，銀包喺呢度啊。你之前冇好好擺好你嘅銀包，該唔好再唔見啊。知道啦。我哋仲學識咗買嘢嘅時候要格價，睇下邊個平啲再買，呢個就最平，咁就可以慳到好多錢噶呀。我有啲肚餓喎，不如去買啲嘢，買啲餅乾先啊。好啊，慢慢行啊。粉底都先完，呢個8蚊好貴喎，不如我睇下第二個鋪頭啦。好啊。咦，真係平好多喎！買嘢之前要格價，咁就可以用最少嘅錢嚟買嘢啦。你哋學醒未啊？